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3年11月24號，我係 Anna， 去咗尖沙咀食日式料理，為大公子慶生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由尖沙咀港鐵站 A1 出口向右行到寶豐大廈，落咗樓梯，門前已經裝飾咗一棵聖誕樹，就係今日要去嘅京世居酒屋。居酒屋入門口嘅裝飾呢都幾日本嘅，係一間純日式嘅舊式料理。由於多人嘅關係呢，小店嘅環境呢係比較逼狹同埋嘈雜嘅。今晚就有呢個本日精選推介嘅餐牌，主要呢都係有魚同埋蠔嘅海鮮推介。新會員 download 咗 Apps 落單呢就有9折優惠，或者送前菜2選1。今日嘅前菜呢，就係酒糟醋漬三文魚，三文魚腩呢都幾肥美同埋新鮮嘅，用酒醋漬呢就略鹽帶酸，同埋比較淡口。喺呢度呢，同大公子講聲 Happy Birthday， 身體健康。叫咗一個原條池魚刺身，池魚呢就切粒嘅。肉質呢都好甜味、新鮮同埋爽口。食完之後呢，可以叫店員將啲骨呢燃燒，都幾脆口好食，幾有日本風味。燒炸春魚呢都燒得脆口好食，味道唔錯，用嚟送酒一流。因為我哋聽日都要返工，所以冇入。燒牛脷呢係厚切嘅，燒得腍滑好食，味道唔錯。鹽燒豬頸肉呢都燒得外脆內嫩嘅，豚肉嘅味道呢就比較淡口。呢個非一般雞翼名古屋手語係比較瘦嘅，冇乜脂肪，燒起上嚟都好香脆，味道呢就略嫌淡口咗少少。因為明太子撈烏冬呢充滿咗粒粒嘅明太子，又有啲紫菜。沙律醬嘅味道調校得啱啱好，烏冬又爽口彈牙，幾好食。一餐幾開心又豐富嘅晚餐，實在係令人回味。埋單9折咗之後都係524蚊。呢個迎新呢啲有11日，哦，11日，即係1日生日。以下係今日小店嘅餐牌，可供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回程見到彌敦道呢，佈置咗啲聖誕嘅燈飾，十分之靚。